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日繼續家居隔離啦，咁樣都係食雪櫃餸啦。咁今晚同大家想分享啲咩菜式呢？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咁亦都可以長期儲存嘅，就係涼瓜炆雞啊！涼瓜炆雞呢，今一次呢，我就係用呢個雞髀嗱，我已經切好晒㗎啦。咁我先介紹下材料先啦。涼瓜炆雞一定有蒜蓉啦、辣椒啦，有我嘅萬用豆豉醬啦。咁如果冇自己整開嘅萬用豆豉醬嘅話呢，咁就可以係用呢個蒜頭即時係即係剁咗佢就得㗎啦。佐料葱到啦，咁呢度呢，今日呢，我用嘅呢就係雷公鑿即係或者叫做大釘啊。如果係炆苦瓜嘅話呢，嗰個切法呢就即係有啲唔一樣嘅，大家睇下切條狀啦。OK，呢個苦瓜都擺咗好耐㗎啦。即係嗱，大家都睇到嘅嗰個表皮都有啲巢巢地啊。冇辦法啦。呢啲都係，但係啲苦瓜咧都可以擺到1個禮拜嘅，即係如果你收藏得好嘅話。雞髀我就已經剁好咗㗎啦，剁開晒㗎啦。咁咧就我而家咧就開始醃啦。醃雞髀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如果大家咧跟開我嘅話咧，都係嗰種醃法啦。醃雞柳係咁醃法，啲田雞都係咁醃法啦。咁呢度2隻雞髀一樣啦，18蚊抵食。好。呢度磅半啦，我而家咧我就俾1羹鹽啦，即係當佢1斤咁計啦。跟住呢個糖咧可以俾多少少。大家見到嘅，我係有啲血水流翻嘅，係啊，咁我就當佢加水噶啦。陣間我解釋點解跟住然之後輕輕少少雞粉啦，跟住然之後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生粉啦，生粉俾2到3羹啦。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就麻油啦。麻油多與少咧就視乎大家喜歡啦。如果想香啲嘅、重味啲嘅咧就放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就係廣東米酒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生抽啦，呢度大概咧2至3茶匙到好，跟住然之後咧輕輕少少蠔油，蠔油唔使多嘅，1茶匙到就夠噶啦，輕輕調味嘅啫。OK，基本上咧即係醃雞即係炒雞嚟嘅醃雞或者係醃田雞嗰啲都係咁樣醃法噶啦。OK，我就加咗薑片落去嘅。大家如果跟開我嘅話都知道啦。我成日都強調咧，醃肉咧，如果大家想係即係醃得佢夠滑咁咧就一定要加咩加水。但係大家先頭見到我冇加水嘅，點解？因為佢滲翻啲血水出嚟咧，再加埋啲酒生抽嗰啲咧就差唔多噶啦。OK， 大家聽到今日咧就其實我計錯數，原來我7號先開始計嘅。即係計佢上手環嗰個時間啦，所以咧實際上咧我應該都仲有2日時間，即係星期一先至去做呢個快測希望可以順利過關啦。連續2日，跟住然之後星期2就放監，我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其他菜式啦，就唔使咁 dry 大家而家聽我把聲應該都 OK 㗎啦，已經。今日咧即係琴日咧就同大家即係分享完啦嗰個疫情煮飯仔夜晚又有幾啖咳喎，唔係好舒服，食咗藥瞓覺，今日咧就舒服翻好多啦。都係有啲反覆嘅，其實咧整個過程咧都係好似感冒咁樣，但係相對於我以往嘅感冒，我一係就冇感冒嘅，就成年都唔感冒嘅；一係感冒咧就重感冒，好辛苦。但係如果俾我比較嘅話咧，我覺得感冒係辛苦過呢個疫症咯。好計啦。有人話好成日都恐嚇我哋話又重症呢樣嗰樣。不過話時話咧，我覺得生死有命我都講過嘅
咁啊，我家族咧就好大棚人嘅，其實咧試過2單 case 咧係感冒死咗嘅，仲係壯年喎，40歲啫喎。咁啊，一個咧就感冒菌上腦，一個咧就感冒菌入心，3日就搞掂啦。咁所以其實我想講嘅係乜嘢咧？我唔係話想非人哋嘅諗法，我只係想同大家講咧，生死有命啊！任何呢個世界上咧，你只要接觸到嘅嘢咧，都係有風險嘅，包括埋我哋食嘢都會啃死。咁所以咧就無需太過即係擔心啊！咁可能有朋友仔又會有個疑問，喂，Leo，你照顧老婆照計，你應該好少接觸㗎，出邊㗎，點解你都會感染到？其實咧，我感染到係我仔女感染到先嘅，喺出邊。跟住然之後呢個菌都算快啦，即係以前咧我哋一家人咧，如果有感冒嘅話咧，可能都係1-2個嘅啫，就唔會成家一齊嘅。呢一次就成家一齊。咁我就同我老婆講笑啦，我話我哋有難嚇有福同享，就有難同當。好啦，嗱咁啊，大家見到我係咪喺度發瘋？係咪？其實就唔係，因為我喺度撈緊嘢。咁啊，如果大家係即係真心想學嘢嘅話，就會睇住呢個 texture 嘅變化。咁我就講過好多次㗎啦。我咧唔係抌時間，我係想俾大家睇到個 texture 嘅變化，同埋一啲細節嘅變化。煮嘢食咧，唔係話你攞到個 recipe 咧即係你攞到個菜譜咧個食譜咧，你就天下無敵嘅，唔係嘅。其實咧，真真正正影響到你嗰個菜式嘅成敗，其實就而家我發緊噏風嘅時候，呢啲咁嘅細節。嗱，咁啊，大家先頭見到係有水㗎，係咪？咁而家咧，嗱，撈下，咁啊啲水啊唔見晒啦。咁但係我都繼續撈嘅，點解啊？因為如果我而家停手嘅話咧，我一停咗咧，突然間佢會射翻啲水出嚟嘅。我而家繼續咁撈咧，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想令到佢咧就可以繼續咧吸嗰啲水，然之後咧吸到咧最後尾咧嗰啲生粉咧就縫合晒、黏住晒嗰啲雞肉。咁咧，佢就可以防止啲水咧就倒流翻出嚟嘅。如果我哋呢個部分係撈得好嘅話，等陣間我哋煎雞咧就煎得好靚噶啦。OK， 煎雞煎得靚，燜雞自然會靚啦。大家話係咪啊？所以咧，其實環環相扣嘅。OK， 好啦，嗱，咁我而家咧都撈咗一陣啦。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嚇，係咪啊？嚇，咁啊冇咩咯喎，冇水倒流翻出嚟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封油啦。咁啊少少得噶啦，咁啊繼續撈下佢啦。咁啊 OK 噶啦，嗱，跟住然之後而家咧大概咧等間半個鐘頭之後就用得噶啦。其實咧煮食嘅樂趣咧就好多嘅，個用嘅時間其實都唔係好長，不過咧你要學識晒所有嘢，其實你係要花時間去練習嘅。OK， 得唔得？咁啊，等陣間開鑊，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咧就而家咧就燒緊鑊啊，一樣係要配口訣啦。OK， 咁啊，首先梗係要煎雞先啦，要同啲雞走油啊。咁啊，油唔使多嘅，大概1茶匙多啲就得㗎啦。因為本身咧啲雞咧啲雞皮會係即係會係出翻啲油出嚟嘅嚇。咁啊，記住喎。嗰個口訣係乜嘢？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跟住先至放嘢落去煎啊！嗱，咁啊俾大家睇下我啲雞，係咪冇水㗎？冇水出㗎 ？OK，咁咧就係我哋煮餸嘅成功嘅第一步啊！嗱，大家見到係咪一滴水都冇啊？係啊，咁樣咧撈啲雞咧，撈啲肉咧，煎出嚟先會靚嘅。OK，嗱咁啊，同埋咧，即係起鑊咧起得靚嘅話咧，嗰啲即係嗰啲肉咧都好快會離鑊嘅，就唔使話即係要搞呢樣搞嗰樣嘅。咁啊要記住喎，想煎得好，仲有一個要訣係乜嘢啊？一落去唔好咁多手，由得佢。嗱，而家咁樣，我咧就翻轉佢啊，即係雜質隻鑊咧，等佢個邊邊有啲油咧掂到嘅。咁咧
我只要唔搞佢咧，稍微係煎一陣咧，咁就好快就會離鑊噶啦。OK。嗱，咁咧就啱啱咧，今日咧我就睇到有個觀眾嘅留言啊，佢就話：喂，呢啲塑膠嘅鉗咧，攞落去油炸唔係啩？會有毒物質釋出啊，諸如此類。嗱，咁啊，其實咧，我想解釋一下咧，其實點解會出現呢啲咁嘅膠夾咧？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係嗱，大家睇下。係咪啊？煎得好靚啊！我唔使喐噶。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易結鑊嘅流行啊，咁所以咧就出現到呢啲咁嘅膠，即係塑膠嘅呢啲用具，膠鑊鏟啊、膠夾啊。咁如果膠夾唔可以攞嚟炒餸嘅話，咁嗰啲膠鑊鏟攞嚟煎蛋都出事㗎噃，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啊？即係有陣時候當大家即係而家現代啊，呢個社會就不乏資訊啊。即係大家都會成日都聽到咧好多嘅資訊嘅，但係嗰樣嘢資訊啱唔啱咧？即係我想同大家講，要係要自己去篩選一下咯。咁如果係唔得嘅話，咁點解嗰啲家品店而家超過60%啊？嗰啲即係廚具都係塑膠嘅咧？係咪啊？嗰啲夾啊、鑊鏟啊，好多都係塑膠嘅。嗱，俾大家睇下。煎得靚唔靚啊？係咪好金黃啊？嗱，呢隻雞啊，咁啊煎得靚啦！等陣間燜雞咧就好正嘅。嗱，咁咧呢啲咁嘅膠咧，其實佢係嚴格嘅規定嘅。咁一般嚟講咧，200度係冇辦法溶得到佢嘅。起碼咧嗱，不過咧呢啲咁嘅鑊鏟，我試過好多次啊！呢啲塑膠嗱，譬如呢啲咁嘅塑膠鉗啦，呢啲塑膠嘅鑊鏟啦。我試過幾次咧，就係我連埋佢一齊燒鑊，咁就出事啦。即係你直接見到火，直接係持續加溫超過200度嘅情況之下，佢就先會有機會溶嘅。如果你就咁咧，我咁樣嘅話，你一下咧係會冇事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啊嚇。如果啊，即係咁樣用法係咁危險嘅話，消委會早啊出咗聲啦，就唔使嚇，即係就唔使話。等到大家嚇覺得有即係謠言滿天飛啊，各有各嘅説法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就翻轉咗之後咧，就差唔多啦。你睇大家睇下，係咪全部都好金黃啊？係啊，咁樣煎嗰啲雞之後，真係你想佢唔好食都難啦。所以咧，點解咧？其實我成日都同人講啊，其實我哋家廚咧燜雞咧，其實咧係好食過，係好多時候係好食過餐廳嘅。點解啊？因為佢哋限於嗰個工具製作流程嘅關係咧。好嗱，而家就加水啦。咁咧就加大概係400至500 ml 度啊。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時候咧，我哋乜嘢都唔使搞嘅，由得佢燜雞。咁咧大概係幾耐咧？燜佢5分鐘啦。大滾之後5分鐘 ，OK。嗱咁啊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即係我希望大家咧要明白一樣嘢，就係現代嘅即係資訊咧太過發達，咁咧以至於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接收嘅資訊咧未必一定係最準確嘅，好多時候要靠我哋自己去篩選。咁其中一個謬誤就係話即係呢個膠夾啊，唔可以攞嚟炒嘢啦，唔可以攞嚟炸嘢啦。咁一般嚟講咧，炒嘢咧，我講過好多次係150至到200度之間，大家話係咪啊？你點可能嗰啲膠夾一般嚟講咧超過250度，你持續加溫咧，持續加熱咧，先有機會燒溶嘅，溶咗佢先會釋出呢個毒氣嘅。OK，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呢啲真係咁有問題嘅話，咁點解會塑膠鑊鏟啊呢啲咁樣咁大行其道咧？不過大家咧喺呢一方面嚟講都要小心使用，因為我都試過幾次咧，我唔小心咧
就係即係擺咗喺度一齊燒鑊啊。咁結果咧就佢就真係會溶嘅。OK， 嗱呢樣嘢係使用上嘅小心，但係純粹係你攞嚟夾嘢啊、炒餸啊，係絕對冇問題嘅。OK， 得唔得啊？咁就嗱，而家咧佢就開始滾啦。咁我就計時5分鐘啦。5分鐘之後，我哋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OK， 好啦，5分鐘過咗啦，鐘響啦喎，睇下個結果先啊。咦？嗱差唔多啦，剛剛好啊！咁嗱，呢啲汁咧，我全部等陣間咧，我就攞翻佢嚟，即係攞翻佢嚟咧，就係嗰啲苦瓜嗰度用嘅。咁啊，首先閂細咗個火先啦。咁嗱，我呢個單人操機我唔俾大家睇啦 ，OK？ 咁我洗一洗隻鑊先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閂細咗個火嘅。咁但係點解我要咁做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咁樣可以保持個爐頭嘅溫度啊！等陣間燒鑊嘅時候，我就唔需要太耐嘅時間啦。OK， 咁通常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為咗要保持呢個溫度同埋加快時間嘅必要之惡啊！有少少浪費都冇辦法。嗱，跟住然之後我就抹翻乾佢啦，攞啲廚紙。嗱，跟住繼續燒鑊啦。咁啊，燒鑊咧就要係一定要佢見煙啦。嗱，呢個過程就好緊要嘅。我好多次咧，即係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就會黐鑊底嘅，多數都係呢個程序出咗問題，唔係隻鑊。OK， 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喎。嗱，咁啊，而家出煙，我就放少少油啦，2茶匙到。咁啊，可能咧會有啲人咧成日覺得我落嘅油會比較多，2茶匙、3茶匙咁樣。但係你要記住我炒親樣樣餸，我唔係炒一個例牌嘅喎。我啲肉加菜咧，起碼都2斤起跳嘅。咁所以咧，大家聰明嘅大家咧就要係乜嘢啊？自己炒嘅時候炒少咗咧，即係個份量少嘅時候就減翻少個油量啊！嗱，好啦，嗱，而家出煙啦，咁咧我哋咧就先係落咗呢個蒜蓉落去爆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我自製嘅萬用豆豉醬啊，咁啊之前咧就有啲朋友仔咧就問我，佢話可唔可以用咁樣嚟炒？梗係可以啦，不過我平時懶啫嘛，我費事，因為我炒咗一次之後咧，咁咧我就諗住係即係用耐啲，咁啊好多時候咧。即係通常我就係蒸啊嗰陣時候用嘅，咁所以就炒嘅時候就比較少用，就通常係即係即時係剁啦咁樣 ，OK。好嗱，好香。嗱，好多時候咧。即係有啲朋友仔可能又會有個疑問，喂，Leo，點解你成日都放咁多油？你話嗰個咩嘢？即係成日都講話嗰個係適當㗎啦，油量啊，每一種食材。咁咩為之適當咧？就係當我哋一落鑊炒第一轉之後，即刻佢吸晒啲油咧，冇多餘油份嘅咧，就係適當嘅油份啦。咁同時間咧，你會睇到咧，佢係會係比較靚身嘅 ，OK。咁咧就 OK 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炒苦瓜咧，咁咪有好多種方法除苦啦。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我而家呢個咁樣啦，就係先落糖落去炒。咁我落得幾多啊？落咗4羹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少少水落去。嗱，唔使多㗎，少少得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上鑊蓋。咁啊，上鑊蓋幾廿秒，等嗰啲糖咧完全咁溶化晒，咁就 OK 㗎啦。
嗱，咁我成日都講㗎啦，可以用呢個方法嘅，攞隻手去試嚇。呢個鑊蓋咧，呢個位咧，佢夠溫度辣手嘅話，即係話咧，佢嗰個鑊底個溫度都好高嘅，咁就足夠㗎啦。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翻嗰啲雞落去啦。咁跟住然之後再上鑊蓋，咁咧就呢次就少啲啦，俾佢2分鐘到就夠啦。OK， 好，等陣間咧響鐘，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啊！好啦，2分鐘又過咗去啦，呢個時候，哇，睇下嗱呢個時候咧，其實好多人咧，即係有個疑問啊，或者有個疑難啊，就係喂，我次次咧，我燜苦瓜燜極咧，都唔夠脆綠嘅，呢個夠唔夠脆綠啊？嗱，記住用我呢個方法，先燜咗啲雞先，苦瓜唔使燜好耐㗎。OK， 得唔得？好嗱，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得啦。咁我哋就要調味啦。首先咧，我哋就要落鹽啦，鹽咧大概係落1茶匙到啦，就用翻苦瓜嗰個重量去計啊，因為本身雞就已經有味㗎啦嘛。OK， 跟住然之後咧，輕輕少少嘅雞粉啦。落與唔落個人啊，唔需要拗。跟住然之後咧就生抽啦，咁啊大概2茶匙到啦。跟住然之後咧，想佢個色靚啲咧、深啲咧，就落少少嘅老抽啦，大概1茶匙到啦。嗱，大家睇下我嘅水個份量咪控制得好好啊 ！OK， 咁咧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哎呀會唔會好即係最後尾會好乾水啊，或者咩啊咁樣。記住啊，我哋如果煮菜嗰陣時候咧，炒菜嗰陣時候落水咧，我哋控制唔到個份量嘅，因為點解？佢會出水噶嘛。所以大家會見到我呢個燜雞咧，我主要就喺燜雞嗰度去控制即係個水嘅份量。OK， 哇！我呢個我自己私伙嘢啊，大量嘅葱倒啊，OK 嗱咁啊，跟完之後咧炒一炒佢等佢出個葱香，咁就基本上咧呢個餸咁就完成㗎啦。OK， 搞掂，快唔快脆啊？嗱，俾大家睇下，啲苦瓜仲係好脆綠㗎，好青綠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我哋咧，要做嘅時候咧，想做到個效果最好咧，好多時候我哋係要分幾個程序去做嘅，記住啊！咁我等陣間咧，我即係裝起佢之後，我再同大家去做一個總結啊！嗱，咁你睇下呢一隻咁嘅大碟都裝唔晒嘅，所以咧我每一次煮嘅份量都好多嘅，所以咧大家唔好成日以為我落好多油。喂，大佬，我唔係示範啊，我唔會做精緻嘢俾大家睇㗎，大家話係咪啊？喂，我而家真係食飯㗎嘛，咁我梗係樣樣嘢都以我屋企人個食量嗰個份量為標準㗎啦，我點可能次次都炒一個例牌出嚟啊？係咪啊？喂，呢度起碼有成3個例牌嘅，咁我落多3倍油有咩問題？大家話係咪？但係好多人就唔明㗎喎，就成日都話多油嚇。咁啊，大家嗱睇到嗰啲汁邊度有油出嚟嘅啫，係咪？好，都係嗰隻中式鑊頂住啊！咁我稍為即係執一執翻正佢啦。嗱，大家睇到我啲苦瓜咧燜完之後係咪都仲係好脆綠啊？係啊！咁大家要記住啊，我哋苦瓜其實燜苦瓜唔需要燜好耐嘅，記住啊！好，搞掂。嗱，而家咧就做一個總結啦。咁咧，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即係大凡呢啲燜煮餸咧，大家要記住咧，就係肉咧一定要燜先嘅，千祈唔好即係同埋啲蔬菜一齊燜，尤其是瓜類，因為點解咧？嗰啲肉咧本身係有鹽嘅，呢個第一啦，佢係會令到啲瓜果咧係會變酸嘅。
記住啊！所以大家見到我每逢炒新瓜果咧，我一定係點樣啊？一定係同大家講，提醒大家一定要最後尾先放調味，啱唔啱？但係苦瓜會有個例外，因為佢要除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落多啲糖，咁所以就先落糖先啦。OK， 得唔得？呢個係第一個重點。第二個重點就係大凡呢個炆煮咧，除非譬如炆芋頭嗰啲咧，佢就比較難淋嘅咧，就可以同啲肉一齊炆。但係一齊炆咧，佢個時間都會短過啲肉嘅，所以咧大凡係炆親肉連瓜果一齊嘅話咧，記住一定係要先炆肉後放瓜果，咁大家先至可以係即係做出一個最佳嘅食用效果出嚟嘅。咁咧嗰啲即係嗰啲瓜果咧就唔會過熟，亦都唔會啞色，唔會瘀色。記住啊！咁所以咧嗱，今一次咧我呢個涼瓜炆雞咧，大家見到係咪先炆雞先啊？係啊，跟住然之後我先至乜嘢啊？我先至咧去呢個係炆好啲雞啦，先至炒苦瓜嗱。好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呢一次咧呢一個影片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先頭我炒苦瓜，我有冇落水啊？基本上係揈幾嘢水落去，等佢降一降溫，唔好黐底嘅啫。唯一嘅做法，但係我就算我上鑊蓋焗嗰啲瓜嘅時候，我都冇落水嘅，因為咧你落水嗰啲水蒸氣咧係會令到咧嗰啲瓜果咧係會加速老化啞色嘅，記住啊！咁所以點解我先頭焗嗰啲瓜嘅時候我都好少放水就係咁解啦。OK， 跟住然之後最後尾啲瓜炒透咗啦，跟住然之後再落去2分鐘。落埋啲雞落去炆2分鐘就完事㗎啦。咁前前後後我都係3分鐘，我點會啞色咧？係咪啊？大家再睇下茶餐廳出嚟嗰啲涼瓜炆排骨啊，嗰啲涼瓜係咪好翠綠㗎？我除咗佢因為佢落咗特別嘅即係呢個baking soda 或者係鹼水令到佢翠綠啲之外，其實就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炆煮嘅時候嗰個過程好短促嘅啫。但係大家會食到，咦啲排骨好腍嘅喎？點解啊？因為佢分開炆㗎嘛。因為餐廳嘅排骨佢係預先炆好晒嘅，然之後你話要啦，你話點個 order 啦，佢先至喺個炆好咗個排骨裏邊，忽一兜排骨出嚟，跟住然之後就同啲排骨一齊同啲涼瓜一齊炆，都係2-3分鐘嘅事，所以佢哋咪脆綠咯。OK， 得唔得？記住啊，想有口嚼頭有口感又有食味。記住啊，涼瓜唔好炆咁耐 ，OK 得唔得？咁啊基本上係咁多啦。大家今日咧而家即係過中秋節啦，咁啊中秋節快樂啦！咁啊呢條片咧應該係迎月嘅時候先發嘅，咁啊多謝大家啦嚇。咁啊小弟其實而家都已經好精神㗎啦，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啊。而家唯一就係等放監，放監之後我就可以去買餸，就有新餸整啦。OK， 好唔好？好多謝大家啊，拜拜，食飯啦，拜拜。